求其去咗個旅行啊，就係北京。咁咧呢條片咧，我會喺呢4方面去講嘅：搭高鐵啦，住咩酒店啦，去咗咩景點啦，同埋食咗啲咩嘅。我就係搭呢班車，夜晚7點幾搭，然後第二朝差唔多7點咧就到北京㗎喇。咁啊坐動卧嘅，純粹咧就想俾屋企人體驗下，喺火車上面啊、高鐵上面瞓一晚嘅感覺係點樣嘅。喺12306個 app 咧可以開到呢個畫面嘅，咁就可以睇到我而家坐緊嘅車嘅資訊咯，都幾得意。咁就快速咁樣介紹下高鐵嘅情況係點嘅樣啦。呢一款咧其實都算係舊款嚟嘅，以前我去過大陸旅行都係坐過呢一款嘅，即係冇之前咧我都係睇 YouTube， 而家有啲由香港開出比較新淨嘅，就唔係嗰款咯。有埋禮物送添啊，但係入邊啲嘢食咧完全唔吸引啊。今次係同屋企人去嘅，咁我哋係總共6個人啦。咁啊，因為好早訂啦，所以可以訂到一個類似包間咁嘅嘢啊，2個上鋪，2個下鋪，然後再另外2個人咧就喺另外一間房咯。咁呢一個4個人4個位咧可以拉埋門，咁啊有少少私隱度啦。可以調節風嘅強度啦。上鋪要腳踏啦，亦都有閱讀燈可以開嘅。不過個燈咧真係好光咯，光到其實係隔離位都會殘到。每間房咧都有2個編號嘅，一個編號咧係放床鋪噶啦，另一個編號咧其實唔一定會賣做床，有陣時架車咧可以賣做座位嘅。咁係座位編號嚟嘅嗰啲，略咁樣睇下嗰啲走廊啊，同埋啲廁所啊、洗手間啊咁樣啦。有餐車嘅呢度都，其實啲嘢食都好貴啊，真係可以望下。到北京，去到北京之後咧，就轉地鐵去酒店。北京嘅地鐵咧係有少少麻煩嘅，對於我哋香港人嚟講，因為我哋試過佢嘅掃描個位唔可以接受香港 Alipay 或者 WeChat Pay 嘅乘車碼，因為冇北京揀啊。我見到我入閘機嗰度咧有銀聯 Visa Master， 咁我就想試下，我帶咗我銀聯卡咁啊嘟下啦，又真係入到咯。咁啊，所以就解決咗呢幾日嘅交通嘅問題啦。住呢間天倫松鶴大飯店，咁就都幾近王府井大街嘅。check 完 in 之後咧，就放低行李就出去玩啦。咁其實呢條片咧，我係唔係順翻我時間序去做嘅，咁啊想介紹咗酒店先，所以而家咧就又翻到嚟酒店啦。咁啊介紹做下 room tour。我覺得呢間都幾乾淨嘅，我都瞓得幾舒服呢幾日。
一出去玩就見到啲銀杏樹好靚，仲周街見到好多主子喺度踩單車。第一站就係重頭戲去天安門啊！可以喺微信嗰度 search 翻天安門廣場嘅小程序去 book 翻個入場。嚟到呢個畫面就撳個人預約啦，然後就睇翻個細則，撳預約參觀。留意翻即日嘅參觀係唔可以預約嘅，亦都唔可以 walk in 咁樣直接去嘅，一定要預早最少一日去 book。可以睇到升旗禮呢係好滿嘅，就算你係早成個星期呢，都可以好快冇晒位嘅，所以如果有興趣嘅話呢，要盡快 book。點解佢唔寫時間呢？因為日日嘅升旗禮都唔一樣嘅，因為升旗係喺每日朝早嘅太陽一出嚟嗰刻去升旗嘅。揀完時間呢，就填翻個人資料就 OK 噶啦。地鐵好多個出口都可以去天安門嘅。咁我就喺天安門東站出嘅，呢個真係熱門景點啊！一早已經好多人啦。前面就係檢票處嚟嘅，因為你已經預約咗啦，所以用翻回鄉證登記嘅證件呢，去嘟翻入閘呢就 OK 嘅啦。覺得呢個畫面都幾震撼，平時喺電視見到嘅畫面就喺眼前，特別行到毛澤東張相下面係特別覺得好震撼。過咗天安門之後呢，就可以直行啦，通過呢個路就會去到午門噶啦，就係檢票處，故宮嘅檢票處。講翻聲呢，其實天安門同埋故宮呢，我係分開2日去嘅，不過我就係剪片嘅時候放埋一齊啫。咁我入去故宮嗰日呢，就喺東華門嗰度入去嘅，然後呢，就沿住人流呢，就已經知道入口喺邊嘅啦。咁其實大家都係向住午門嗰個方向去行嘅。咁其實呢個畫面呢，都好靚啊，行緊去嘅中途。咁有啲柳樹啊，隔籬有個河啊，護城河啊，咁樣製造嗰個畫面真係好靚，所以我都忍唔住影咗好多相啦。好，咁啊嚟到午門啦，咁喺呢度呢，我就講下點樣訂故宮嘅門票啦。其實都係一樣，入小程序嗰度 search 翻故宮，然後跟翻箭嘴個方向撳啦。可以睇到呢，可以早1個禮拜訂飛嘅啫。我上去訂飛嘅日子呢係11月2號，已經寫住唔可以訂啦。咁嚟緊2-3日啊，一係啊閉館，一係約滿啊。留意翻啊，11月已經係淡季嚟嘅啦。如果係啲旺季呢，我諗你真係要 mark 實時間，早1星期去訂。睇翻小程序嘅另外一個位置，叫做地圖導覽呢，咁呢個位呢都幾多故宮裏邊嘅資訊啊睇嘅，可以參考下。我喺網上呢就揾到呢張圖啦，咁啊教你用一個最短嘅線，唔會走回頭路嘅路線去行晒成個故宮啦，唔係成個嘅，我諗行到90%噶啦。繼續都係用回鄉證，你登記咗個證件去嘟卡入閘。而家係行緊午門啊，都真係好後呢道門，行都行咗幾廿秒。呢度有個少少嘅講解員，免費嘅，都講得好好，字正腔圓，生動有趣。接住落嚟呢，就係故宮嘅遊覽啦，我都解釋唔到咁多啦，大家可以睇片。
呢啲紅色長嘅走廊呢，令我諗起宮鬥劇嗰啲畫面，嗰啲宮女啊、妃嬪啊行過嘅畫面。呢度呢就係鐘錶館，我覺得好靚啊，睇啲圖，所以呢就入埋嚟啦。咁呢個係另外買飛嘅，咁你可以 walk in 嘅時候先至去買飛都得，10蚊一張咯。我覺得真係好靚啊，全部呢都係啲外國進貢翻嚟嘅嘢嚟嘅。好，睇完故宮博物館啦，咁就喺御花園嗰度離開啦。咁嗰個方向呢，對面呢，嗱尖端嗰個位呢，就係叫做景山公園，就一定要上去啦。我建議。咁其實呢，就過個對面馬路呢，就係景山公園噶啦，然後呢，就去一個地方叫萬芳亭，嗰度可以睇到好震撼嘅故宮全景。行緊過去嘅途中呢，又見到好靚嘅銀杏啊，成排黃色。上到去景山公園萬芳亭嘅位呢，就係呢個畫面啦。雖然霧霾有啲嚴重，但係呢都睇到成個故宮嘅情況係點，都幾震撼啊！真係，我強烈建議係上嚟睇嘅，係要行少少斜路咁樣上嚟嘅，咁都適合老人家行嘅，因為都唔係話好斜，同埋行幾個字都上到嚟噶啦。喺地鐵嘅前門站呢，影到呢個畫面都幾特別喎。天安門廣場嗰幾道門呢，可以望到毛主席紀念堂嘅。我媽真係好貪玩啊，佢話佢都要學下人哋拋下啲銀杏葉啊，真係好靚嘅一個畫面。成個旅程呢，都見到好多黃黃綠綠紅紅嘅葉呢，我同我媽都好興奮啊！話咁快呢，就嚟到圓明園啦。點解我揀圓明園唔揀頤和園呢？係因為我覺得頤和園呢，一有嘅嘢圓明園都有啦。圓明園有嘅嘢，譬如嗰啲八國聯軍破壞咗個建築啊，咁都係一個特色嚟嘅，所以我最後揀咗圓明園。見到入邊嘅啲池啊、湖啊，再加上柳樹嘅倒影呢，真係好靚啊！呢度都有啲船俾你搭去遊覽嘅，當然呢係要錢㗎啦。
見到個人喺度睇書啊，加上呢個柳樹嘅畫面真係好好。接住落嚟呢，係黃色嘅葉嘅一堆片同埋相，慢慢欣賞啦。入邊仲有個迷宮啊，玩咗一陣啊，差啲揾唔到出路。其實睇住人群點行就得㗎啦。嚟到圓明園，被八國聯軍亦破壞咗個建築群啦。咁佢保留住呢，都有佢自己嘅意思嘅。圓明園有條通道呢，係銀杏路啊，不過趕時間我就冇行，就係錄咗片啫。你睇下好長嘅呢條路，都係銀杏。南鑼鼓巷啊，呢度係，咁就係仿古嘅步行街嚟嘅，咁好商業化啦。咁我都樂意見到嘅，咁有嘢食啊，有嘢飲埋啊，有手信啊咁樣。聽咗人話呢間文宇奶酪呢好飲，我又覺得一般啫喎。佢呢個叫做老煮啊，好好食啊！我其實當係牛雜類似咁嘅嘢咯。我平時都中意食牛雜，所以我都幾中意。呢度係王府井大街啊，都係啲步行街嚟嘅，咁咩類型嘅店鋪都有咁滯噶啦。見到華為對面就係Apple 啊，呢度都有 3D 廣告牌啊，而家好多地方都有。喺王府井呢都食咗兩樣嘢，一樣呢就係呢間吳裕泰嘅抹茶雪糕，都出名嘅。唔好用日本嘅標準嚟去比啦，都有抹茶味嘅。我就嫌佢唔係好綿咯，係有少少沙沙地咁樣嘅。但係可能佢嘅特色嚟㗎啦。北京小食之一雷打滾，周街都有得賣嘅。就我覺得就一般咯，佢都係嗰啲糯米糍咁嘅口感咯。嚟到北京必去嘅景點之一啦，就係長城。我哋今次呢就揀咗去蕪田漁長城嘅，因為聽人講呢嗰度更加震撼啦，同埋比較少人啲嘅，因為比較遠啲啊嘛。訂票方面呢，同樣地都係喺微信嗰度 search 翻呢個小程式站巴士。喺呢度訂完票之後呢，咁入邊呢就會有資料話俾你聽幾點等啦，喺邊度集合啦咁樣。其實都有好幾間巴士公司有提供來往長城嘅服務嘅。我哋揀站巴士呢，係因為佢嘅集合地點呢係幾近我哋間酒店。
上到巴士呢，個導遊就會用普通話同英文呢，就講下幾點回程啦，咁啊喺邊度集合翻啦，同埋呢，佢都會喺巴士上面賣長城嘅飛嘅，同埋都可以買埋個擺渡車嘅車飛嘅。咁我建議一定要買埋擺渡車啦，因為擺渡車其實就係由你檢完你嘅入長城嘅門票之後嘅一個 shuttle bus 啦，你當，然後個 shuttle bus 咧就送你去到搭纜車啊、搭索道或者行上山嘅起點。我而家就講下搭唔同代步嘅工具，譬如纜車啊、索道、滑道有咩分別先。首先可以望下張圖啊。咁就係由右至左咧，就係1號大閣樓，慢慢順序上到去左手邊嘅20號樓台嘅。咁有咩分別咧？就係1號、2號、3號、4號、5號、6號嗰啲咧就比較低啲嘅海拔上嚟講。咁如果你可以行上去夠體力嘅話咧，就可以行去20號樓台啦。但係咧，去呢啲樓台嘅時候咧，就必須要有啲代步工具嘅。首先講下纜車，就喺北閘口嘅。咁搭纜車咧，你又可以搭到去直接去到14號樓台嘅。咁我哋咧就係呢個方法啦，就來回纜車嘅喺14號樓台。咁就慢慢行上去20號樓台咯。你亦都可以喺南閘口嗰度搭索道上落咯，咁就可以去到5號同6號之間嘅樓台嘅位置。咁就你落嚟呢，除咗可以揀索道之外，亦都可以揀滑道嘅。咁我之後會 show 下俾你睇索道同滑道嘅分別。上到去5號、6號樓台之後，你可以揀行左右啦。咁通常啲人呢都係行上去20號樓台嘅方向噶啦。咁前段呢，即係6號至到10號度啦，咁係咪比較平坦啲嘅？咁啊之後就慢慢斜啲噶啦。咁啊最斜嗰個位呢，其實係19至到20號嘅。咁你亦都可以買個單程飛喺纜車嗰個上站，即係喺14號樓台嗰度落返嚟都得嘅。可以調返轉啦，如果你喺纜車上，咁你行完上去20號之後，再行返落去5、6號嗰個位搭返索道或者滑梯落去都可以嘅。我揀咗纜車上落14號樓台嘅原因係因為導遊都係，如果體力唔係好夠呢，咁就可以揀個最好睇嘅地方去睇啦，就係14至20號之間，咁啊個風景比較震撼啲啦，同埋嗰啲彎位啊，會影相啊都特別靚嘅。呢個呢就係索道，而滑道呢就係咁嘅樣啊，滑梯咁咯，你當。索道同滑道往返票或者單程票嘅票價就係咁樣啦。而我哋呢就係搭纜車嘅，就係咁嘅樣啦。講返啲價錢啦，呢個係長城嘅門票啦，然後呢就係擺渡車嘅錢同埋搭纜車嘅錢。之後行長城呢都冇乜特別嘢講噶啦，咁就睇下啲靚相啦。之後幾日呢，我哋都有去其他景點，包括呢個天壇，成條柏樹路都好靚，我好中意呢啲成條大路，然後左右都係同一款樹嘅畫面。咁啱見到松鼠啊，
有人買咗啲合桃啊，所以引到啲松鼠走過嚟，好得意啊！入面係唔俾入去嘅，喺外面望入去呢，都覺得好莊嚴、好靚、好神聖。仲有去咗天壇裏面嘅回音壁同埋環丘啊，咁呢個畫面呢，就係環丘嚟嘅。之後有一晚都有去什剎海，其實又係步行街，咩都有得食啊咁樣咯。有一次經過呢間喜宅，覺得好靚，好有特色啊！我哋最後兩個景點呢，就係鳥巢同埋水立方啊！喺出邊睇真係好震撼啊！然後開始介紹我食過嘢啦，呢間包子店其實就唔好多分店啊，純粹係近酒店所以食嘅啫。咁佢其實啲包咧都好鬆軟，雖然餡唔係好多嘅，但係咧其實都好好食嘅。啲豆漿就好香啦。我最想俾 credit 嘅係呢個餃子，佢係皮望落去好似好厚咁，但係其實咧你趁熱食咧係好腍啦，跟住好多汁，味道都調得好好。呢間呢就好多分店嘅小食店嚟嘅，都係早餐店啦。其實佢主要都係賣啲包啊、餃子啊咁嘅嘢。北方呢都係食呢類做早餐噶啦，咁就正常啦。同埋特別想講咧係嗰個鹹豆花，其實佢唔係難食，係食唔慣咯。我有啲親戚呢就覺得唔中意食，我又覺得 OK 喎。你咪當佢一個鹹嘅嘢食咯，唔好想像豆花咧就一定甜啦，咁就 OK。呢間都係連鎖嘢嚟嘅，咁佢啲雲吞啊都好好食啊，覺得皮好薄咯，然後個湯都好味啊，因為好重味精嘅。嚟到今次好期待嘅嘢食四季民福啊，有一啲大牌子嘅北京菜咯，都好多分店嘅。咁我哋呢，我都等咗唔係好耐嘅啫。我記得，因為我啲時間咧係4-5點食呢，又唔係啲飯市時間，所以好快攞到位咯。咁啲嘢食呢，其實整體上我覺得係中上嘅。烤鴨啦，又一定要食嘅，因為真係好好食。同埋佢同即係譬如我深圳食到京味張啊，呢度嘅呢就覺得特別香啊。鴨嗰個味啦，同埋佢應該係用啲果木去烤，所以咧零舍有特別唔同嘅香味嘅食落去。同埋咧，佢會將成隻鴨嘅所有部位啊，都會其實俾晒你咁滯嘅啦。咁有唔同嘅做法，唔同嘅批翻出嚟嘅方法咯。嗱，呢度有示範俾你睇點樣包啦。睇下你係咪第一次食啦，咁其實我都冇睇嘅，其實我純粹錄低俾大家睇下，呃下啲流量嘅啫。連啲鴨嘅骨啊，都將佢去熬湯啊，都幾好飲㗎。然後我仲好中意炸醬麵啊，佢啲醬當然都好好食啦，同埋佢嘅麵嘅口感都幾煙韌，OK 嘅都。呢間京貝勒啊，咁就係北京銅鍋蒜啊，咁就係京式火鍋嚟嘅。佢啲配料呢，佢都幾度縮嘅，我覺得。佢就係攞俾你呢堆咁嘅嘢，然後點夠咗之後呢，佢就會攞走噶啦。啲服務員嘅態度呢，問佢攞啲醬料呢，好似唔好想再俾咁嘅感覺。佢特別咧就係用個銅鍋啦，然後中間加炭咁樣去打邊爐，好似好傳統原始咁。唔同部位嘅羊肉啦，好似食牛肉火鍋咁嘅啫，其實就係。然後咧就排到好靚咁樣啦，就俾你有得打卡啊咁樣咯。其實啲羊肉咧係因為有羊騷味嘅，咁我兩老咧，因為我大二同我阿媽咧都食唔到啊呢隻羊肉味，佢哋覺得好騷啊。
而後生我哋呢幾個咧就覺得 OK 嘅。其實呢羊肉咧都幾新鮮嘅，食到係。我相信其他京式火鍋都係類似咁樣嘅，咁唔一定要食呢間咯。因為呢間其他嘢都冇咩特別，所以唔使必嚟。以前食過東北菜好好食啊，所以喺北京咧都揾一間嚟食。呢間叫財火鐵鍋燉啊，咁就係食東北菜咯。呢個係燉菜啦，然後呢個係鍋包肉啊，好好食，不過係有啲酸咗啲。跟住呢個三鮮啊，都好好食嘅。之後咧，其實好多菜咧，其實個味道都唔錯嘅，但係鹹咗啲咯。因為鹹到咧，我哋啲菜又好想食，又嫌佢太鹹咧，又攞水沖嚟食，都係唔錯嘅。其實咁燉菜咧，其實佢特色咧，佢底咧係加啲薯仔去炆嘅，咁我覺得好好食，同埋會啲湯汁咧，我都會飲幾啖咯。食另外一間北京菜館紫光園都幾出名嘅，不過我覺得啲嘢食又一般，可能我哋嗌咗呢都係啲偏廣東菜嗰邊嘅，你望到都係啦。因為兩老呢都食厭咗北京嘅其他菜啦，所以就冇點再嗌啦。然後呢呢一劈蛋呢真係好難食啊！不過呢，雖然食厭京菜，但係都唔可以唔食烤鴨嘅，呢度啊都唔錯，但係我中意四季民福多啲。另一間呢就係有 friend 推介嘅，咁就係呢間河源肉餅啦，咁啊一定要食佢嘅肉餅啦。其實都幾好食嘅，佢啲肉餅。呢幾個呢係前菜嚟嗌咗，嗰個左上角呢係類似蒜泥白肉嘅嘢咯，係幾好食嘅。宮保雞丁好食，然後嗌咗2盤菜啊，都好好食嘅。跟住呢個豆沙餅就一般。外婆家浙江菜嚟嘅，咁其實我以前都食過，不過呢，我已經諗唔到食乜啦，同埋都食夠北京菜啦。都幾好食喎！原來發覺我哋嗌嗰呢幾樣嘢都係唔錯嘅，味道啊都調得幾好，小籠包都唔錯。終於完啦，就係咁就搭飛機返去喺首都機場。其實我覺得北京都幾值得去，所以我先帶啲老人家去見識下。咁做個少少嘅總結啊，單刀直入咁，我建議嘅咧訂票係有呢3個地方啦，故宮、天安門呢兩樣係一定要訂嘅，咁啱啱都提過啦。同埋長城嗰個巴士啊，都一定要早啲訂啦，因為未必真係有位嘅，所以就係咯，提早預訂啦。然後推薦嘅餐廳咧就包括啱啱列出嚟嗰3個啦，四季民福、河源肉餅同埋外婆家。外婆家其實你可以喺深圳都可以試下。總之呢幾樣咧，我哋都係全家都覺得幾好食嘅，咁我覺得都值得試嘅。係咁多謝收睇。